而家已經有幾部戲證明到我哋香港嘅市場係得㗎。睇個片之後，你都覺得佢應該會係對得住觀眾，同埋個票房應該都唔會差。振宇同 Chilam 對新片信心十足，因為兩位今次嘅演出都有突破。振宇單挑宇宙最強，同甄子丹對打，為咗呢場後加嘅戲份，振宇餓足2日啊！我哋要出手重啊！我真係因為阿丹尼要你驚佢整親，你驚佢打傷佢。因為人哋要荷里活啦，我哋呢啲留唔到噶嘛。係。我哋就少咗個華人去荷里活幫我哋增光咯。哦。佢呢樣嘢，我係為咗大局着想。辛苦你啦。識咗佢咧就好耐，但係就我哋唔會冇聯絡嗰陣時候，第一次佢又無線啊拍電視電影，咁樣我記得仲有周星馳嘅，差唔多同一套戲。咁你知道佢係宇宙最強㗎啦。我話喂，呢套戲你俾人揼下好喎，你知唔知觀眾好中意睇你俾人揼㗎？咁我講，因為你做律師冇理由口才又你官司你打贏啱啱交拳腳又係你㗎嘛，咁有啲破綻。咁啊，佢唔知佢係咪聽錯話，我好想揼佢咁，佢就俾個機會我去揼佢咯。我話啲觀眾好中意你俾人揼，你係咪好想揼我係嘛？呢場戲啊，就俾你發揮下啦。跟住佢就話無啦啦 ending 前，我哋講我場係我哋打一場交咁啊，大家打完順咗條戲咯。我話你講咩？打交？我話冇得打交啊！一係就我打你，我揼你算啦。你唔準還手，我就應承同你拍呢場戲。你連隔都唔準隔，我就出手。我驚痛啊嘛，佢練慣嗰啲。咁佢就諗啊，好啦，佢為咗完成俾人揼呢個夢想，就即係答應我唔可以還手，唔可以隔我咯。仲要你要台詞嗰度激到我要出手先得，唔係我冇 point 無啦揾你打交。好，我俾次機會你。你打得贏我就放你，就窩佢嘛，你要俾個機會佢同我打，我俾個機會你同我打咁樣，都幾開心嘅。你好似爽喎，直頭係咪咧？唔係你要滿足佢嘅願望，佢真係佢滿足你嘅願望。唔係啊，佢唔係咁容易收貨，就係我哋都唔係容易收貨，要合理力。Chilam 以前咧，即係或者平時咧，都係做一啲萬人迷啊。今次咧就係做一個腐敗得嚟，哇又好型嘅壞人喎。對於你嚟講，有冇啲心理關口㗎？有啊，因為喺套戲裏邊咧，有啲叫講粗口嘅一啲對白，好難。即係唔係話平時唔講啊？即係有冇咁清高？即係有時你助語詞都會點都有嘅。對我嚟講喺鏡頭前要咁樣講咧，係我未試過啦。總之就，但係都 OK 嘅。咁啊冇佢講得咁流利咯。喂，講粗口講到人哋要 encore request encore，都幾難㗎。嗰陣時啲女士係要求我哋要用粗口同佢哋交流。咁樣㗎？因為你唔係攻擊性啊嘛，你已經變咗一個語言，即係覺得你講得好聽係嘛？輔助個位啱啊！即係有啲嘢係啊，唔可以錯啲位啊嗰啲。我要深造下。Chilam 嘅造型咧都係好大嘅突破喎。哦，係嘛？係啊。即係對於你嚟講咁長須，我哋觀眾都好新鮮。本色嘅須啊、頭髮啦，即係盡量其實都要白翻啲。點樣變成一個男人啲？呢個係我嘅一個想做嘅嘢啦。即係你自己提出嘅。係啊，我中意咁樣嘅嚇，因為人哋就會覺得你係成熟啲咯。最近咧都好興派一啲福利去借票噶嘛，可能影一啲係腹肌相啊咁樣嗰啲。腹肌相啊！咁樣嘅咩？腹肌啊！係啊，密碼幾多啊？323嘅啫，咁樣咯。好，咁預祝你哋票房大賣。多謝。